懶人料理系列啦，呢個係。咁呢個係咩咧？係秋刀魚。咁咧，其實我咧就喺啲日本嘅 supermarket 嗰度買嘅。咁其實咧，你喺啲華人超市都會揾到噶啦。喺澳洲嘅話，咁如果你喺香港啊嗰啲地方，咁你去啲 supermarket 咧，同埋嗰啲真係專貨賣日本嘢嘅地方，都一定有得賣嘅。咁其實日本人咧就成日都會食噶啦，秋刀魚、生蝦。咁其實日本人咧就通常咧就係煮佢嘅，即係可能係用醬油啦。咁我今晚咧就諗住烤。咁我呢一隻咧就佢係台灣嘅味，咁我可以直接去烤啊 OK 嘅。咁日本人係好少烤嘅秋刀魚嘅喎，可能覺得都有啲腥。咁呢個係台灣做嘅，即係台灣嘅產品嚟嘅，但係咧就冇去內臟嘅，咁啊要剪咗佢啦，咁樣就剪咗佢，跟住挖啲內臟出嚟啦，咁啊比較核突，咁啊唔影啦。咁啊解完凍啦，咁因為佢係雪藏嘅，咁我而家解緊凍。咁解完凍之後咧，就直接抌入去個焗爐度咁啊烤佢咁就得㗎啦。咁個魚咧，我就去咗個頭啦，同埋清咗內臟。咁咧，我就搽咗啲鹽喺上面嘅。咁其實你都可以買啲咧，佢已經幫你去晒內臟，同埋醃好咗嘅。咁啊，嗰啲係更加方便添。咁而家要點做咧？我就要開焗爐，就每邊 grill 翻去7分鐘，咁就得㗎啦。